大連機構猛片又嚟啦！各位朋友，你哋估下又出咩法寶咧？哦，就係鹹魚仔難過美人關。哈！你哋聽下，而家鹹魚仔同埋佢外父去揸骨喎，嘅咯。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飛佛揸骨，又鬆骨又膽骨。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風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，見到啲靚女心又怕，嗰邊有成扎，無謂要驚怕。其實你揸大笨鬼笨馬，要接士多多就慘啦。要想收乾錢要花，有錢使乜怕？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飛佛揸骨，又鬆骨又膽骨，去搵靚女掹揸骨，去揸骨。去揸骨，去喵喵飛佛揸骨，又鬆骨又膽骨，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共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，這年猛火也未加，今次還啦，我追都唔怕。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飛佛揸骨，又鬆骨又膽骨，去搵靚女掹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飛佛揸骨，又鬆骨又膽骨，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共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。這年猛火也未加，今次還啦，我追都唔怕。鹹魚仔雖然娶咗老婆，而且又就嚟做爸爸，但係佢依然係唔多生性噃，事關佢思想單純，為人昂直，仲加上個姐外父添，梗係啦。咁喺呢一輯嘅劇情裏邊，佢就時常俾人整蠱啦，好在都能夠破財擋災，卒之就化為無事。嗱，睇下佢咁大個人仲玩飛波噃，吹得一樣，又圓又有長。橡皮球揚起禮放，一鬆咗氣會啤啤響，現抌嘅靚極咁好幫，卜卜醬。紅白有間黃，條和色澤靚，買個飛波去探老婆。細佬哥一見就唱，現正似個地球，猶如衛星下降，飄飄蕩，向似雲層太空放。輕氣球高飛燕入雲，飄飄個大西洋。而你環繞個地球，輕鬆及傻幹。呢個波上天空參觀月光，又能夠做成氣球飛艇，當飛機打仗。飛波可以做炮彈。衝破城門撞冧牆。
飛波真係好玩咯，吹下又漲，吹下又漲，嗱，吹到連碌碌，吹到漲漲啊，好似下女個肚咁鬼大啊，下女。哈，鹹魚仔，你都傻嘅，我肚話點同我飛波啫？唔同係鐵啦，我知道啦，你個肚啊越嚟越大啊，我親食四碗飯都唔夠你個肚咁大啊，梗係等我夜晚瞓咗覺，走去廚房偷食冷飯呢，食到你個肚啊咁鬼大，好似我個飛波啊，嚟俾我吹，俾我吹。哎呀，我飛波爆咗啦！唔制，我要你賠個飛波俾我啫，我飛波爆咗，我唔制啊！我個肚，我個肚啊！你個肚，你個波爆咗，你個肚。阿嫲，你快啲嚟啊！阿嫲，事啊！我唔制啊！你都有賠個飛波俾我。我咩事啊？你哋兩個嘈喧巴閉做咩啊？我個飛波崩積咗啦，阿嫲。吓，嫲，我肚叫下咁，你仲叫得到啦？飛波冇咗，你好痛啊？係啊。飛波啊！今日初六啦，係啊，夠日子噶啦，霞女啊，你個胎作動啦。係啊，嫲，我個肚痛得好緊要，你又痛得過啦，好似爆咁啊！飛波爛咗。你個飛波又爆咗。你個肚又爆咗，咁啱啊！一齊幫積嘅。鹹魚仔，你個老婆要生仔啊！生仔？哦，好嘢好嘢，呢位有人生仔，幫我搵咯。哎呀，正經啲啦！而家我哋要送阿霞女去接生流先啊！阿女啊，你綁住個肚啊，唔好俾個肚幫積啊！唉，唔好喊啊，唔好喊，生個女先得好嘅，先開花後結果，B女一定一抽二楞，帶好多細佬妹出嚟嘅。老陳啊，恭喜你添個濕喎！老陳，我都恭喜你添咗個外孫女啫。哎呀，我都總算好命咯。60零歲就4代同堂喎。阿嫲，咩叫做4代同堂啊？係咪嗰啲麥芽糖、釘糖、啲啲糖咧？啊，冇死啦，4代咁多，我呢塊食唔晒咯。哎呀，鹹兒仔，你真係為食啊！只係識得 BB 糖，4代同堂啊，係咁嘅。你阿嫲咧就算一代。你爸爸呢一代，你一代，而家呢你個女呢又一代。哇，四代，一人分一代，我唔制啊！阿嫲又冇牙喎，我個爸爸又喺嗰個美國，我個 B 女又細個，啱窿中俾晒我食啦，我個人嚼晒4代嗰啲糖咯。鹹魚仔，你仲有冇傻啲噶？老陳，你解明白啲至得噶。哎呀，老陳，我費事同你解釋啊！嗱，要唔要寫封信去美國通知下呢？要啊，你幫我寫啦。係呢封信呢，最緊要要鹹兒仔親筆寫。嗱，嚟鹹兒仔，我念一句，你寫一句。哦，真係要我寫啊！我咁多字都俾晒先生咯。哎呀，唔識寫我教你。嗱，聽住。父親大人。父親大人。寫咩啊？寫。父親大人係咩嘢嚟噶？哎呀，父親就係你老豆。哎呀，傻仔，我真係俾你激到嘔電啊！父親就係我老豆，又會咁嘅？哎呀，父親、老豆、爸爸、爹哋，明唔明啊？寫啦！父親、老豆、爸爸、爹哋咁，1、2、3、4，哇，好嘢啦！我有4個老豆咯。哎呀，菜
嘿呀，真係傻仔啊！樣樣都唔怕多啊，老豆天氣就唔好多啊！老親啊，你都係幫我寫啦，鹹魚仔執筆忘字，盞晒心機嘅啫。啊，好啦好啦，我即刻幫你搞掂。好嘢好嘢，唔使我寫咯。喂，唔該你哋唔好嘈住個產婦休息喎。啊，姑娘推下夏女入嚟啦。好嘢，係咪？夏女啊，爸爸嚟睇你啦。阿嫲，阿爸，你哋嚟咗啊？夏女好好精神喎。係啊。咦，阿女，我話你個肚扁晒咯，好似我個飛波放咗風咁樣啊，又會咁嘅。鹹魚仔，乜你做咗老豆都仲咁傻嘅？我做老豆，我做老豆。阿女啊，你係咪做老母啊？俾個 B B 女我抱下啦。鹹魚仔，你小心啲啊，因住扭親 B B 嘅頸啊！你同我定啲嚟啦。乖 B B 乖，爸爸錫你啊。做爸爸我幸運啦，心都開細，我對石數下，佢仲似足一樣佢阿媽，抱住個數蝦女，認真開心啦。希望你生多幾個都不怕。最傻瓜，確係唔化，小心驚你會嚇親個數下，抱住個女口仲咁花，因住跌親個蘇蝦嗰陣慘啦。抱住佢一味咁住心驚怕。做爸爸我幸運啦，心都開細，我最識數下，佢仲似足一樣佢阿媽，抱住個數蝦女，認真開心啦。希望你生多幾個都不怕。最傻瓜，確係唔化，小心驚你會嚇親個數下，抱住個女口像咁花，因住跌親個蘇蝦嗰陣慘啦。抱住佢一味咁住心驚怕。鹹魚仔做老豆當然好多趣事啦。咁轉眼間又過咗6年，B 女已經6歲啦。啲女啊，你喊乜嘢啊？隔離啱仔鬧我啊！鬧你咪鬧翻你轉頭咯。我唔識啊！你唔好喊，爸爸教你嗌交，佢點樣鬧你？佢鬧我後婆的。佢鬧你後婆的，你唔係鬧翻你叮人劇。啊！我先去鬧翻佢先。後婆的叮爛劇，後婆的叮爛劇，後婆的後婆的叮爛劇，老仔後婆仔八婆仔八婆仔，八婆仔爸爸，佢鬧我八婆仔啊！鬧你八婆仔啊，唔使驚多咗，鬧你死狗公。啊！好嘢死狗公，死狗公，你係死狗公仔，八婆婆。死狗公，你唔好鬧我！你老豆係鹹魚仔，你老豆鹹魚仔，鹹魚仔係。媽，唔識講啊！你又喊乜嘢啊？我唔識點樣鬧翻佢啊！唔使驚，打你啊！你阿爸我出頭，你行一啲。你個死罌仔啊！你好鹹魚仔啊！你個老豆咧係大鹹魚。軍燈鹹魚、草白鹹魚，係嗰啲梅香鹹魚，嗰啲鹹
鹹魚蒸豬肉，鹹魚炒麻菜，係嗰啲鹹濕鬼，我都中食晒。鹹濕鬼我唔好嘢，爸爸好嘢，你冇用啊，好嘢。哎呀，拉隻個撚句眼睇咁孖危啊嚇！唉，奇樂，你出嚟又啱啊！你個仔啊，鬧我個女喎！爸爸唔係啊，鹹魚仔鬧你啊！你仲惡人先告狀，你鬧我個女啊，姣婆釘咩？哎呀，你阿妹做後爸 B 咩？生你就食半貨，硬爸 B 咗咪係？食款貨，我個女啊靚過汪明荃啊，好似你個仔啊，威威又啱啱又大頭咁樣。牙拉條梯叫聰明，睇佢啊，佢起咗貨殼架，人叫揸吞揸寡兒啊！切，我咁肥，我咁容易瓜嘅，你瓜咗，我個都明瓜。二瓜聲啊！你瓜，二瓜，你瓜，係乜二瓜？黃瓜、青瓜、紅瓜、苦瓜、西瓜、矮瓜，瓜，唔知你瓜。好啦，細佬哥嗌交，大人都變咗仇人啊！鹹魚仔，你快啲翻入嚟啦！啲女唔使跟佢嘅，嚟啊，翻入嚟啊！騎碌啊！我同你講下，你因住嚟你翻入嚟啦！啦！事鼠百雞，B女做咩？你又試同恩仔霎氣啫？鹹魚仔啊，你又係嘅，細佬哥嗌交，呢頭嗌完，嗰頭又好翻噶啦。你咁勞氣做咩啊？阿太啊，爸爸好把你嗌交嘅，嗌到矮叔叔眼突突。鹹魚仔同阿全啊，總之係為老不尊係啦。唉，B女啊，以後啊，你唔好同人哋嗌交啦，知唔知啊？爸爸，我哋兩個嚟玩個遊戲啦。好啊，B女，爸爸同你玩捉伊人啊。唔係，我同你玩龜兔賽跑。龜兔賽跑。我咁鬼肥，你叫我點樣跑啊？哎呀，你驚乜嘢喎？我有辦法等你唔使跑嘅。嗱，由屋頭走到去屋尾，邊個先到有得食雪糕嘅？食雪糕啊？點玩法啊？我做龜，你做兔，我哋考走啦。B女，你做兔仔至啱。嗱，你咁細啊嘛，你爸爸咁肥咁大件。做龜呢差唔多啦，阿媽，我唔愛做龜啊！做龜俾人劏嚟彈草龜，好似池長雞，一盅有得賣嗰啲彈草龜咯。呀好啦，你唔做龜，咁你做兔仔，我做龜，但係嗰隻兔仔走到半路要瞓覺㗎喎。好嘢啊！瞓覺係啱晒我啦。嗱，爸爸你聽住啦。隻兔仔呢就恃住自己走得快，叫隻龜同佢鬥走喎。點知走到半路，佢瞓咗覺添，後尾俾隻龜呢拉下就追過佢啦。呢個故事就係叫人哋唔好恃住自己聰明而驕傲。得啦，我哋走得啦。西刀老牛地球。咩係西刀老牛地球啊？呢啲馬拉話嚟啦嘛，唔係殺咗老阿地家咯。原來係咁嘅。嗱，準備啊吓。殺咗老阿地家，走，好嘢走。咩啊？瞓低。伏呢度喺樹，伏喺眯埋眼。呢埋眼。係啦，乖地瞓覺啊吓。好啦，我知佢一眯埋眼呢就好快瞓着嘅。一碗嚟，我走啦。滋陰補腎啊！再嚟一碗啦。哇！B女佢真係好計喎，到咗啦。喂，再嚟一碗啦。鹹魚仔啊！乜你真係瞓着咗啊？再嚟一碗啊！做龜。食咯喎你，快啲起身啊，仲發夢添。起身啦，鹹魚仔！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哇，做龜好香好食咯！鹹魚仔，你輸咗杯雪糕俾個女啦。係咯。咩嘢話？咁快又輸咗咯？好嘢！爸爸，我贏咗啦，我先到咗，你請我食雪糕噶啦。請乜嘢都冇相干啦，我唔好做龜又好啊！我哋去食雪糕啊！爸爸，我食完雪糕仲要去買飛波噶喎。
我好中意飛波㗎，你賣唔賣俾我啊？哦哦，食雪糕，食雪糕，一杯5毫。我個女夾雪糕，認真霸道。咁細個會用頭腦，好有前途。有個女鬼咁叻，幾生修道。揾飛波最是好，聽教冇嘈。我嘅女真正乖，個個都仰慕。個個笑我傻佬，激到廢路。有個女開下心，無需苦惱。食雪糕，食雪糕，一杯5毫。我個女夾雪糕，認真霸道。咁細個會用頭腦，好有前途。有個女鬼咁叻，幾生修道。揾飛波最是好，聽教冇嘈。我嘅女真正乖，個個都仰慕。個個笑我傻佬，激到廢路。有個女開下心，無需苦惱。揾飛波最是好，聽教冇嘈。我嘅女真正乖，個個都仰慕。個個笑我傻佬，激到廢路。有個女開下心，無需苦惱。啲女啊，好唔好食啊雪糕？好好食啊！嗱，你入屋先，爸爸喺花園量一下。啊，阿睇媽媽，啊，你個死騎碌啊，咁抵死！好，等我放啲沙蟲落你個水缸嗰度，俾你中新聞，我報仇。而家我呢度又冇沙蟲啦。啊，你喺度成缸都係沙蟲，游嚟游去幾好玩。哎呀，日飯你很知。 Oh, ini sudah kotor. Ini mesti mau kena saman ini. Pasal nyamuk Aedes banyak. 喂，一兩架裝冇架廁所晾下卡咗雞嚇。我哋嚟檢查黑蚊蚊嘅， Ada simpan air dalam takung. 有冇儲水喺水果缸入邊啊？水？妖，嗌架梯還到水啊，捉喺冇？ Wah, ini banyak jentik-jentik ini. Ini mesti kena saman ini. 要我講你啊，1000蚊啊！我公係請人，點係夠錯啊？嗱，請嘅康先爭我射幹爭下水講，拉照眼到蟲女咧。哇，足足幾十條咁多，蟲話有洗。 Halo, masuk, Lulu minum kopi. Wah, ini tak ada masalah. Saya tak boleh. 呢張係新聞啊，冇得傾，快啲攞去還啊！冇得見，廿八二五先嗌事啊，要中撞3萬咯。好嘢，好嘢，個騎佬啊中新聞咯，好嘢咯。哈哈，熱天氣又含制咗燒腳，後咬血爆燒，咬血爆燒。 喂，到你間屋啦，肥仔開門啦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間屋又乾淨又有水，不過啲水唔係污糟嘅。哈哈，含制廿八年都第事咯，熱神嘅喵喵正核掂呀，好，定係向我表妹捉廿嘅黃腳雞，二招啲事咯，哈哈，係乜雞笑都包晒咯。哈哈 呀，史為財，鹹兒仔，你哋咁高興，係咪中咗萬字啫吓？唔係啊，阿蘇士啊，唔係蘇士啊，我一見到你我就開心咯。係唔係嘅啫，前世鬼？鹹兒仔啊，俾你外父我搞到你都識索嘢啊！係我犀利就真啦。3號，你嚟招呼史先生啦。嚟啦嚟啦。鹹兒仔啊，嗱，蘇士我而家讓俾你，今日我咧又試新貨啦。
呀，鹹魚仔啊，今日我同你飛個靚仔頭咧，哎喲，咩叫做靚仔頭啊？喂，你要小心啊！我隔日又嚟幫襯你一擺，剪下我頭髮，剪下，整三條啊！講人人都叫我三毛啊，三毛。三毛，三條毛啊，咪幾靚？嗱，我幫你鬢條辮啦。好啊，而家好興鬢嗰啲辮仔咯。哎喲，好痛啊！哎喲，對唔住啦，我啊扯甩你一條頭髮，而家得返2條添。不過唔緊要嘅，2條頭毛可以扭條翠麻花噶。扭條翠麻花，好似嗰啲油炸鬼個檔有得賣喎。係啦，哎呀死啦，唔小心又扯甩一條添。哎呀，揸一條大毛梳唔到髮型咯。咁啊索性掹埋佢啦。嗱，死咯，阿麻最就忌你嘅頭。光碌碌噶，呢擺梗係俾你留咗3日3夜咯。蘇士啊，我唔制啊，你回翻個頭髮俾我唔制啊。蘇士，鹹魚仔，我真係對唔住啦。不如咁啦，今晚我請你宵夜陪聚，你一個人嚟好啦。有得宵夜咁又唔同。阿爸，乜事，快啲講啦。蘇士話請我宵夜，話請我一個人咯。咦，又會咁嘅？好啦，你哋去啦。頭暈啊，企唔穩啊，頭暈啊，企唔穩啊。鹹魚仔，睇唔出你都幾好酒量噶噃。哎呀，我細個先我打我阿爸嘅酒飲噶，你喺我肚腩之底。你好鹹濕噶。飲杯共聚，今晚我哋齊開心。飲到就醉，好似有陣頭暈啊暈。望你要愛惜好光陰，今晚共你開心快樂時時不分。一味連放生咬我就行到腳震。其實最合襯，我同你有緣分。係咁死冤，一味諗埋當老襯。得鹹魚仔，你唔會跌親嘅，我扶住你一下。我腳軟咯。唔會嘅，冤氣鬼。好爽啊！我扶緊你噶啦。得咗。頭暈啊，腳震啊，頭暈啊，腳震啊。飲杯共聚，今晚我哋齊開心。飲到就醉，好似有陣頭暈暈。望你要愛惜好光陰，今晚共你開心快樂時時不分。一味連放生咬我就嚇到腳震。其實最合襯，我同你有緣分。係咁死冤，一味諗埋當老襯。其實最合襯，我同你有緣分。係咁死冤，一味諗埋當老襯。鹹魚仔，飲多杯啦，啤酒啊唔會醉嘅，醉咗啊只得喺雪瞓啫，我屋企也冇人噶。咩話？蘇士，呢間屋得我哋2個人呢？我係咯，你又唔使驚乜嘢啫？我咩嘢都唔驚，不過我驚老鼠同曱甴喎。我早就查得一清二楚啦。哎喲，咦，好似有人嚟咯。冇啦，都話冇人啦。我聽到好似有聲嘅。哎喲，係老鼠聲啫嘛。哎呀，我驚咯，老鼠啊！救命啊！老鼠啊！我攬實你啦，你驚乜嘢啫，鹹魚仔？你諗陣我咁話唔使驚。你唔驚老鼠咩？老鼠我唔驚，我驚曱甴喎。哎呀，台底好多曱甴捐出嚟啦！哎喲，曱甴咁多曱甴咁多，我暈咯！哎喲，我暈咯！我攬到你實實。哎呀，你哋快啲嚟影相啦！喂，你哋做乜嘢啊？我又唔係電影明星，又唔係歌星，做咩你哋影我相啊？死鹹魚仔你啊，索有索上門啊！好，
我影咗上去告你。哼，我索有關你咩事呢？蘇氏係我老婆。係啦，阿飛又係我老公。冇錯啦。不過冇事嘅，鹹魚仔，你俾筆錢就搞掂啦。我你要錢就要命。吓，梗係要命啦，要命！喂，大佬啊，你唔好用刀仔指住我啊！要命就俾錢。我俾你15扣啦。咁少啊？我要5000銀。5000啊，5000咪就5000咯。不過而家我冇錢喎，我翻去同阿嫲攞喎。唔得。不如咁啦，寫翻張係欠單 IOU 啦。嗱，我寫你簽，我鹹魚仔借咗阿飛5000銀，限3日還清，連本帶利6000銀，下邊係寫個日子，簽名啦，死人頭。我叫大佬啊，你唔好咁樣啊，你拎開你個刀仔啦。咁你簽唔簽？簽，我簽。I mean you 啊。有幾張相為證啊，唔怕你飛到喺邊度嘅。媽咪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喎。你爸爸同我女人攬埋一嚿啊！我唔傷心就假啦。鹹魚仔，你個女都咁大個啦，仲咁唔生性，真係激死人噶啦。鹹魚仔，你先對得住我女啊！我嚟問你點解釋？諗，早知道我去諗仲好啦。你睇。成媽油炸鬼咁嘅。阿爸，你估我中意諗嘅咩？唔想諗，你又去諗。蘇氏嘅屋企啊，有咁多曱甴，又有咁多老鼠，我見到曱甴老鼠我就驚啦嘛，所以啊俾人哋攬咯，攬住我就唔驚咯。你詐癲臨福就真啦。咁啊係噃，鹹魚仔由細到大都係最驚呢兩樣嘢噶。我間房啊，有咁多曱甴，有咁多老鼠啊，次次都係下嚟攬住我，猛咁愛我，唔使狂，唔使驚，攰來咁我啊定啲啦，你唔信你問下女啊？係咪啊，下女？死鹹魚仔你啊！你攬我就冇所謂喎，人哋唔得亂攬。阿女，你又唔係嗰事喎，我見到人咪攬咯。不過蘇氏嘅身啊肉騰騰啊，攬落都幾爽嘅。咩話？哎呀，你個衰佬，你都咁衰啊！好，以後見到曱甴靚我就唔救你。唉，呢一趟就慘啦，仲要俾人勒索咁多錢添。哎呀，老親，人哋係有準備噶，特登影咗相，仲有乜好講啦？咁而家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咪俾錢咯！個阿飛話冇錢啊，要我個命喎。唉，俾人哋捉黃腳雞喎，咁好唔抵啊嘛！媽咪啊，咩叫做黃腳雞啊？細路女唔准問咁多。我要你講，爸爸咩叫做黃腳雞啫？嗱，黃腳雞咪好似我哋屋企後尾個雞籠嗰度嗰啲雞啊，有白腳、有黑腳、有黃腳啊！你捉嗰隻黃腳咪捉黃腳雞咯。真係有咁多色水嘅咩？嗱，阿爸陪你後尾睇下。啊，好啊好啊。鹹魚仔唔准去。哦。咁我自己去睇黃腳雞啦。阿女，你話呢件事點救啊？爸爸，不如我哋去報警啦。你哋唔是去報馬達，你係聽書掟下嚟救聽住啦。乜係全叔啊？你個死騎咯啊！唔怕同你講啦，你係聽書輕係救出嚟嘅。咩話？乜係佢搞出嚟嘅？魏仔多，我睇你想死啊你啊！信唔信我揾人拆你個骨？是會財，日嘅蛇郎啊，隨法人讓一條門，將一條門呢，放落牙降呢，開到係俾皇家我講你請人有條地兜冇啊？係咩向我表妹嚟交歡意咯？唉，
冤冤相報到何時啊？阿全啊，你話點搞得掂啊？本狀要請人藝，再爆入紅包變蘇士，有咩夠聽咯？ 1000蚊俾你啊，仲加埋索油費，唔放你放紅包啊！紅包多少冇相干呢？蘇士一年係戰戰兢兢做生意一年，唔貪錢咩嘛？唉，好啦好啦，就封翻100蚊紅包俾個佢啦。啊，俾人攬一攬又愛100蚊啊！不如我俾你攬下。哼，200元咩便宜可以咯？好啦好啦，100就100啦。鹹魚仔啊，就咁算數啦。鹹魚仔，以後你就要醒醒定定做人，唔好出去沙沙滾啊！呢一次啊，好在係假噶咋。如果係真嘅，俾人哋捉黃腳雞啊，我睇唔止咁少錢咋。哎喲，死咯死咯，邊女捉到黃腳雞啊？一陣啊，喺地下問阿嫲攞女喎。哎呀，蠢材，行啦，我哋去翻嗰度啊。去邊度啊？哎呀，咪嗰度咯。嗰度我知道啦，行啦行啦行啦。啊！哇！你哋聽下，鹹魚仔正話俾人捉黃腳雞就罰咗100蚊，啊！而家又去咯。你哋估去邊度啊？去揸骨啦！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喵喵非法揸骨，又鬆骨又揼骨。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烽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，見到啲靚女心又怕，嗰邊有成扎，無謂要驚怕。其實你詐大笨鬼笨馬，要貼士多多就慘啦。要想收乾錢要花，有錢使乜怕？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喵喵非法揸骨，又鬆骨又揼骨，肥搵靚女猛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非法揸骨，又鬆骨又揼骨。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烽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，這年猛火也未隔，今次還啦，我追到唔怕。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揸骨，肥喵喵非法揸骨，又鬆骨又揼骨。去搵靚女猛揸骨，去揸骨，去揸骨，去喵喵非法揸骨，又鬆骨又揼骨。行入去爽下，齊共去搏索烽煙眼下，靚女揸骨真係爽㗎，這年猛火也未隔，今次還啦，我追到唔怕。